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夏文月。今日我想分享嘅係娜咩護膚品。喺未分享護膚品之前呢，我就想同觀眾朋友們想問下你哋買咗蓮花未啊？你哋中意嘅係乜嘢蓮花呢？留言話俾我聽。咁咧，我早2日咧就買咗今年我自己中意嘅蓮花，就係蘭花。呢個顏色我就覺得幾靚，所以我就買咗呢一盤啦。好啦，入翻正題，今日話明講娜咩嘅護膚品，喺呢度要報一報先。我係冇同佢哋有合作關係嘅，所有產品我都係自己銀荷包買噶啦。冇代言，乜嘢都冇。咁點解要講娜咩呢個護膚品呢？因為佢推出咗一個新嘅產品，我覺得幾好，我就想推介俾觀眾你哋認識下啦。如果中意嘅話，去門市去試下佢哋嘅質地啦，睇下啱唔啱心水。啱嘅當然可以購買啦，唔啱嘅就當然唔買啦。咁咧，娜咩嘅護膚品其實我都用咗好耐噶啦。之前咧冬天我就已經話俾大家聽，今年我喺娜咩咧就買咗2個產品，係為咗冬天嘅。一個就係佢哋嘅 light cream 啦，另外嘅就係我用開佢哋嗰個油啦，咁一直咁樣用緊嘅。咁好啦，咁今日嘅推介係咩咧？哇，呢個真係要推俾大家，就係呢一支咁嘅安瓶。呢支安瓶咧，絕對就係我哋抗皺嘅。咁點解要推呢？話說娜咩咧喺10年前有多咧，其實佢出過一次咧，就係關於去皺嘅精華。咁呢支精華咧真係好好用，但係唔知點解用咗一段時間咧，娜咩自己咧就唔再出。咁呢10幾年來咧，佢都唔再出呢種咁嘅安瓶。真係冇再出過，直至我今年佢又出翻咯。初咧我睇呢支嘢咧，我真係覺得好鬼貴，成5195蚊，得個20 ml。咁佢又寫明，淨係幫眼。我心諗眼啫，眼霜已經貴，仲要俾多5000幾蚊，我嚟做咩嘢咧？咁話說，我尋日咧就去另外一個品牌就買一啲 make up 嘅嘢，咁咧。個 make up 嘅品牌咧就冇 skin care 嘅，咁佢就話，咁我就問嗰個 make up artist 啦，我話咁你用邊一隻嘅 skin care 做底先至可以化到而家最勁嗰種妝啊咁樣。好啦，咁佢就話，喂，你去娜咩咧買佢個 cream 啦，就之前係一種叫 gel cream，咁但係而家進化咗啦，而家進化咗咧叫做呢個等等係叫做 fresh cream 噶而家。咁呢個 fresh cream 咧，佢冇油分嘅，但係質地係好絲滑嘅，好適合喺你化某啲妝嘅前邊嚟用嘅。乜嘢妝啊？呢個妝咧就巴閉啦。我希望喺嚟緊嘅日子有一集，我唔用濾鏡嚟拍，淨係化妝片。點解啊？因為而家嘅大細咧，今日唔係講化妝喎，咁我唔講住先，下次等你哋留意下。好啦，講完呢個咁嘅安瓶咧，大家真係要去試下質地，唔買你都試下先。點解咧？佢係真係幫你去皺，佢主要講嗰陣時咧就話係眼紋嘅。咁你點咗幾點咧？就佢有個棒嘅，就咁按5至6下啦。咁但係其實唔係咁噶，其實係只要你有紋嘅地方，譬如呢啲額頭紋啦，呢啲眉嘅紋啦，呢個虎紋啦，你都可以用嘅。不過呢個只係一個安瓶，佢本身唔係一個精華，所以用完呢個安瓶之後咧，大家係需要上翻一個精華，然之後再上你嘅眼霜同埋晚霜嘅。咁頭先講咗嗰個 fresh cream 啦，咁我今日咧又再次重新去買佢一個好好用嘅產品，呢一個同埋佢而家改良咗。咁呢個叫做咩嘢？我諗相信用開娜咩嘅人絕對都唔會陌生噶啦，就係 The Treatment Lotion。OK， 呢支咧我係買到最大支嘅，見唔見到佢係泵裝啊？今次呢個咧係250毫升最大噶啦。點解我要咁買咧？以往咧
嗱咩咧？啲嘢咧好矜貴咁樣，就每樣嘢都係玻璃嘅。咁好多時咧，我就失手跣手，你知有油啊嘛。咁好多時就跣手咧，啲嘢真係會跌落去。咁呢個 treatment lotion 咧，當佢去到250毫升嘅時候咧，佢有樣好啊，唔係價錢啦，除咗價錢平少少之外咧，佢係可以變翻膠樽啊。咁所以佢輕好多嘅，咁所以我好建議，如果你中意用佢嘅話，就請你買一支大嘅，因為佢仲係泵裝，唔使倒嚟倒去。咁呢個 treatment lotion 今日250毫升，我睇睇先啊。今日250毫升，我頭先買嘅價錢係幾多咧？就係2115啦。佢係一個導入體嚟嘅，所以大家如果中意嘅可以試下佢質地，而且咧對 treatment lotion 咧本身呢支嘢咧，佢有好多嘅用法噶喎。例如佢可以急救敷 mask 啦，倒落去嗰啲cotton 度敷住你面，即刻急救10分鐘，佢即刻就軟化你皮膚噶啦。另外，頭先我哋之前我咪推介過呢支咁嘅油嘅，佢可以 mix 埋用噶喎。mix 埋佢嚟用，咁呢個The treatment lotion 擺喺幾時用咧？就係你整完嗰個爽膚水，即係清潔好塊面啦，跟住就再用佢，然之後你先至搽我頭先呢一支啦，抗皺嘅嘢啦，跟住再搽你中意嘅精華啦，晚上就係咁簡單啦。咁呢支我都推介嘅，因為確實做得唔錯，佢嗰個即係嗰個能力上係幾好嘅，好有實力㗎吓呢啲。其實今日嘅影片咧就係分享新嘅3樣產品，再加2樣我之前拍過嘅產品。咁大家唔好走住。咁咧有一少少嘅分享，再想同大家個人咁分享下。今日咧就想分享嗱咩咧都好啊，對我就有呢啲利是封啦，又係利是封。我就唔開俾大家睇啦。咁另外咧，佢今年有一樣嘢咧，我好中意嘅。今年係馬年嚟緊，係嘛？有一條咁嘅電話繩，大家唔知大家會唔會中意咧？有紅有紫，有呢個啦。咁有一個新型嘅化妝袋啦。咁其實我好中意化妝袋嘅喎，我唔係好中意試產品，但係我中意化妝袋，係咁樣嘅。可以擺好多嘢嘅，咁我又中意呢個化妝袋啦。今年佢哋咧都有對聯送俾我嘅，新嘅呢個今年，往年好似唔多覺眼，我就影俾大家睇啦。嗱，龍馬精神係咪？龍馬精神咧，26年咧見唔見到啊？大家有個福字。另外一張咧又靚靚嘅喎，睇下先啊，我開緊啊，噔噔，哇！一馬當先，我祝大家有福又有一馬當先，再加上龍馬精神送晒俾各位觀眾。好，仲有嗱咩？今年有樣好有趣嘅嘢，佢送咗呢個咁嘅嘢俾我啦，大家見唔到啊？咁我唔知係咩嘅，翻到嚟咧，後尾我就知啦，原來係呢盒咁嘅嘢，噔噔，有一個咁，應該呢個係茶葉嚟噶啦，我估係茶葉啦，咁我開俾大家睇埋先。跟住呢都係茶葉啊，佢有寫啦，佢嗰個品牌啦，我好中意嘅食嘅賀年食品就係嗱，佢連埋晒，其實人哋係咁靚噶吓，不過拆開咗就吓，有年糕送俾我哋呀，好開心啊，步步高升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影片，記得按讚，俾個心我，訂閱頻道，撳埋隔籬個鐘仔，等佢開啟，咁你就會睇到我嘅影片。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